好，早晨啊！我哋今日嚟到呢個元朗，我哋今日又係繼續100蚊試自己嘅台，跟住我哋今日會試呢，就係呢台 A61，係啦，好啦，咁首先打台最緊要呢，都係唱錢先嘅，咁我哋今日呢，都係交俾我哋長務妹妹去打，係啦。因為佢聲稱佢自己唔識打台，所以我哋由一個嘗試下用一個唔識打台嘅人去打下啲打台，睇下會打我哋自己嘅台，睇下個效果會係點。好啦，時間關係，佢已經唱咗100蚊啦。你啲頭頂影咩？我打側影咯，放心，我會幫你打格仔噶啦。其實唔打都冇人睇嘅，你個樣唔使擔心啊。哦，原來好靚女。使唔使幫你燒咗佢呢段？要啊，cut咗。我而家打邊隻？正槍。即係肉桂豆。正常應該45度嗰兩隻應該就唔好喐佢咯，建議。係啊，正常係即係嗰隻飛鼠啊，飛鼠同埋自卡華、仙子自卡華係啦，嗰兩隻係個台嚟嘅，係啦，正常應該喐佢。撩唔撩到佢？係啊，佢而家喺度同水怪拗頭。哇，係好用嘅，生肉唔得。係啊，不過你而家掟咗肉桂狗，其實你嘅飛鼠都可以拆嘅，你可以抌上去同佢換位補一補位。其實我覺得好似執槍易出啲。係啊，其實呢台通常咧出貨都係掟上去，跟住碌去側槍出咯。或者如果佢上咗條鐵之後咧，就可以搏搣或者係甩打。係啦，其實最緊要都係上咗檔先。你唔上檔就冇用㗎啦。呢個好難打喎。因為你包得薄，所以佢咪抌唔到上2樓咯。如果你想去抌嘅話，其實應該係包厚少少。好易頂手喎。入爪困難症。抌一隻出嚟，抌隻套套出嚟，跟住個劇本咧係去呢個位。你個人去呢個位啊嘛？你轉頭，你個人會企左少少就去咗呢個位啦。出唔到嚟啊！佢隻耳仔，隻肉桂狗耳仔飛起咗頂住咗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抽起呢一隻，抽起佢，三支碌出嚟，甩打。甩打，補翻呢個窿先啊！都可以。睇下拉唔拉，上面拉埋隻兔仔出嚟。後面呢隻兔仔頂住咗先。咁我拆呢隻啦。真心 OK 咩？你而家做幾多？做幾多錢啊？而家仲有45蚊，打一半。嚇？做咩？你仲諗住砌台啊？唔係啦，我以為你會。因為我唔相信自己直拼可以咯。你對自己有信心。お前を信じろ。俺が信じるお前でもない。お前が信じる俺でもない。お前が信じる。好啦，係啦，薄少少甩打，其實甩打會好啲咯，真心我覺得。係啊，即係嘗試下用隻爪去45度個入爪打夾後邊嘅水怪。夾後面嘅水怪。係啊，甩打喎，甩打喎姐姐，甩打啊，唔係甩打妹妹，甩打。衰咗我。我完全唔知自己做緊咩咯，其實。太好。咁而家起隻飛鼠，
其實你都話你唔知自己做咩，我都唔知你做緊咩。我而家嘗試緊出貨。可以試下拼隻飛鼠喎又，係啊，即係下邊嘅肉桂狗又躺平咗啦，已經做咗台。咁我而家應該你而家你專心打台啦，唔使理我。係啊。佢冇意收嘅，點解？因為你個人唔收咯。我撳咗啦，佢冇。其實呢個位咧嗱，真心嘅，你可以試下甩打或者早少少薄搣，已經可以出到貨。甩打，其實甩打即係點啊？佢完全唔識嘅喎，睇埋第一個彎先啦。你薄搣啦，你早少落去二收，摸佢個頭頂，勾佢條帶，黑色條帶，收。條友真係唔識嘅喎。下次早少少。好似未頂嘅。收，後咗。俾佢一個5蚊。如果我夾後面隻邊子兔，你要有甩幅咯。如果你甩幅唔夠，因為我見你好多下個甩幅都其實都唔係好大。我驚佢食咗添。哦，佢話要continue or拜拜。轉下目標先，我哋唔應該執着喺一隻嗰度。哦。